2026年6月4號，聖保祿醫院。點解我嚟咗呢度嘅？因為係路過啫，我哋唔係嚟醫院。嚟返呢個東院道，行去大球場返工。今日係6/4啊！好啦，繼續向前行，人就要咁噶啦。雖然舊事未忘，都要向前行噶啦，時勢唔同咗啦。好啦，哇，好早啊，7點幾啊，係啊，7:34啦。我5:9起身，返工又返7:9，而家7:4。食咗個麥當勞，慢慢行上去差唔多啦。好啦，影到呢度先啦。麥當勞，銅鑼灣道嘅麥當勞，望個遠處就係銅鑼灣晨光。點解我仲未銅鑼灣嘅？因為收工啦，由朝做到晚，因為接間、追間做咗2間，都係大球場。好啦，夜媽媽啦，而家去維園側邊嗰度搭車。嗱，對面就係維園啦。9點幾，條街都仲有人嘅，唔係話真係11、2點嗰隻，都 OK 啦。咁就今日就 OK 啦，做2間，唔係成日有㗎，有就做咯，又唔係話特別辛苦嗰啲。雖然天氣都係熱㗎啦。好啦，今日就影到呢度先啦。